大三十三，你咧？我都系。三十几岁师奶有咩好玩啫？系咯，有咩好玩？一个男人对住一个三十几岁女人都好大压力，有咩事唔开心，佢都冇得翻转头。点解要拣我啊？我爱你。根本真系喺屋企啦，我先系话真系喺屋企啦。喂，不如你快啲入嚟啦。咁边度住得起呢度啊？我系话，我哋两个一齐住。唔玩啦，讲真嘅。我要开工啦。可唔可以认真考虑啊？咁譬如话听日大地震，我哋拥有嘢刹那之间全部冇晒，咁点啊？咁我哋两个一齐珍惜下而家，大家都认真。呢啲系你沟女嘅说话嚟嘅，我事实真。有一种踏实，是你心中有我名字，落叶的位置，不输一首诗。我唔想 Scott 咁快有啲咩期望，不如我两个试下先。这是第一次。唔做样嘢，唔争住讲埋，其实我三十五咗。才正要开始。